佢開始講啦嘛。呢隻咧就係深海海洋味嘅香水嚟嘅，有2重 layer 㗎。第一陣咧就係深海海洋味，過多一陣咧你就會聞到菊花味㗎啦。咁犀利，有2重 layer 喎。我成日都覺得咧係冇人聞到深海海洋係咩味㗎。我唔知你有冇試過，你試下眯埋眼咧聞下個深海海洋味。你擘大眼咧，你就會發現你自己喺急症室就嚟死咗㗎，因為冇人聞到個深海海洋咩味㗎。所以點解第2層呢又係菊花，因為送俾你嘅。係啦，咁跟住佢繼續介紹啦。我而家介紹另外一隻香水俾你，但係咧喺介紹之前咧，我要幫你 reset 你個鼻先㗎喎。reset 個鼻要撳邊個掣啊？我唔係撳掣嘅，你只要咧聞一聞呢個咖啡豆咧，就可以 reset 你個鼻啦。咁我嗰時先知道咧，原來咖啡豆可以 reset 我個鼻嘅。我嗰時就即刻心諗，哇！如果我萬一唔小心喺 coffee shop 入邊放屁，啲人咪勁爽咯。你話哇，我聞到哇，好勁啊！咦唔係喎，你今日食咖喱喎咁樣。你真正聞到第2層 layer 咧係我嘅菊花味啊！